如果咧係一個好容易內耗嘅人呢，我會建議你每日都用5分鐘開始嘗試下有冥想呢一個習慣。冥想嘅時候呢，會有好多嘅念頭會走出嚟嘅，包括你可能會記起今日我老細同我講過一句嘢，或者同事俾過一啲 comment 我 which 會令到我開始諗自己係咪有啲咩問題啊，或者會造成內耗啦。總之，但係咧喺冥想嘅時候，我哋只需要做嘅嘢就係呢個念頭 pop 咗出嚟，我哋就由佢流走，慢慢地流走。因為其實內耗咧係我哋心理嘅一個機制啦，即係好多人俾評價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開始諗係咪我真係做得唔好呢？係咪我真係有需要改正嘅地方啦？呢個係好正常嘅一個思考模式。但係咧，你越俾呢個念頭捉得耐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慢慢越嚟越內耗，即係可能由我老細講我嘅一句嘢，然後我就會開始反思啦。哇！我過去半年個工作係點？我過去1年嘅工作係點？甚至係我成個工作生涯係點？然後就會令我哋造成困擾。咁冥想咧，正做嘅嘢咧，就係我哋練習唔好俾呢啲念頭捉住。我哋每日就係用5分鐘去練習，俾啲念頭出現嘅時候，再慢慢流走咯。冥想呢樣嘢，我諗好多人都會有聽過啦，亦都知道佢嘅一啲好處啦，可以提升你嘅專注力啊，提升你嘅一啲對情緒嘅一啲覺察。但係好多人都未開始去踏入呢件事呢，係因為可能覺得冥想個門檻好高，我必須每一日要花30分鐘或者係1個鐘去做呢件事，所以我會建議大家係由5分鐘去開始呢一個習慣，亦都將冥想擺去你嘅 daily routine 入邊。我唔理你係每日用2分鐘、3分鐘或者5分鐘、半個鐘去做呢件事，總之呢，你有做有踏出呢一步。然後你堅持可能7日，然後21日咧，你就會見到自己喺情緒管理方面嘅一個分別㗎啦。咁我之後都會出一啲 guided meditation 嘅片啦，喺呢一個 Instagram 入邊嘅。如果係對情緒管理啊、一啲身心靈健康，甚至係冥想呢一方面有興趣嘅人咧，都可以 follow 我嘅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